啱啱6月3開九巴電車啊，個字頭好似係啊，呢個仲有星海路網，我先落拋落嚟。叫往北行啦，叫往北行，北京當時咯，我都可以去探望喎。係啊，經太子啊，係啊，一陣間你影張相喺佢屋企喎，即係 send 俾佢。我上次已經做過呢件事。落嚟我上次都係打緊都係打緊 N， 做過呢件事，食下，笑死！仲經過佢屋企2次，影相，跟住叫你，我可唔可以上嚟你屋企啊？跟住俾佢打電話。收鏡收鏡。又爆咗隻機啦，嗰邊又爆咗隻機。澳門都幾大聲，有3架 N 車喺度行，黐線，未見過 N 車。我都冇見過。我夜晚喺出邊睇 N 車嘅，冇咁得。可能夜晚你唔係啊，可以行 N 車咁黐線。冇咁呢個係咪第一架開嗰架？又翻嚟啦，已經咁快。之後前間沿路見到架綠色嘅 A 藍跟翻。邊個湖？嗰個佢嗰架過咗應該有半個鐘就翻到，都好快。佢係嘛？佢去要1個鐘，翻嚟1個鐘。DLL 乜？有啲學校聽日要返學啊。第4，學校做投票就係係啊，就唔使返1日學，但係其他唔係一日要返學。幾好。福建係咪啊？福建
我想去睇3D 光片化，蠻好。呢個飛機師，我細聲啊，一部機細聽。中九龍古道，中九龍古道12月，今個月中出喎。咁多棚街喎。我覺得這啲人喺火車，你又係啊？因為原本係有棚還是冇棚？上面有棚喎，原本上有棚冇，拆咗。棚架唔係異物嚟嘅，棚架唔係棚喎，棚模先係。飛機聲。
哋界南轉左， Millennium City。不是太想去。下一站是观塘转车站，创纪之城。巴士即將埋站，請緊握扶手。聽講地下層要有個咩請我嘅安全係嗰我第一次聽個步驟有啲包卡 AI 嘅，係啊，我哋呢次覺得啲地鐵有得話，又話嗰個廣播話係嗰個車咗我記得係個手動手後用口講，車即將關閉。不理解南轉左，司機會唔會開咪話嘢？呢個上次我架車 BB 入，有車 BB，環境保護處。好醜，有巴架啊，見呢度，實一啲。攞鏡頭呢個嗰個公司咧成日開埋啲好車，我一翻去觀塘碼頭睇下，觀塘碼頭，係上次去追佢架500 miss 鳩咗，又有新車啦，有新車啦。唉唔係我哋濕就得啦，跟住就呢架車就救佢。啲爆2772，我哋冇可能搭到，我哋冇可能搭到上水就啱啱嚟嘅，好似話搭最快都搭1個鐘頭多啲。藍田站啲喎，藍田去粉嶺，唔係上水咩？唔係粉嶺華明咩？其實唔記得啦，要多司機啊！喂電車啊但係啦，啱好隔啦，車牌我都記得啊。上水天係我諗住咯，佢真係逼我，佢真係唔走喎，俾你講中咗，佢真係唔走喎，佢真係逼我，而家嚟。陣間咧呢度有好聽，但係你聽先話，屌你老母做乜唔得？頂，俾你講中咗而家。終於換班長啦！唉，交鎖匙啊！我嗰個成班，我做班，成年應該都唔換人㗎啦。我哋嘅我上年都冇換人啊，唔係。我哋嘅好班長又好人咁將條鎖匙帶翻學校，帶翻屋企啦。幾好，搞到教務處仲家屬要打翻下去啊！幾好啊！我話R3X，我有去過水泉買啊，大家。我哋應該去大埔啦。R3X 咧，佢啲路線咧，其實係得佢一架。咁你最多會邊咯？咁柒嘅。我唔知我去咗啦，我頭先登咗次唔可以直接入恒生大學，要再次再。嗰隻 X 嘅啫，得咁遠，係咪嘛83好似83係往？Up2喎，澳門站嗰個站，呢個反而冇。呢個大20蚊雞好似唔係嘢，好似2位數度。嘢，咁我衰83嘅位海豐村，小巴揀嘅公屋彩興上邊咯，彩福嗰邊。跟住有個83S 咯。我唔諗知佢排嚟做乜。問我有小巴去嘅3個吧。你差唔多。 6個。好明咩會？依家年代巴士要貴過小巴嘅，物價係咪倒轉咗啊？以前小巴
台。係啊。如果一個站嘅話，咁佢對個隊應該排啊。咁佢嗰個排係咁長嘅喎。唔知啊，嗰度最少廿幾30個，係啊，唔知你講。如果整咗呢兩個就先我下村去一個好近，如果全部啊！你前面嗰個隧道咧會成日啲車。佢有鎖住㗎嘛，係超唔到幾度。呢架係巴士都超唔到錯㗎啦。你話真係有啲人啦。係啊。係啊，冇計㗎啦，啲人有佢哋放棄啊。至於星期日先啊，星期日先見我哋入班。係啊。我話你老豆嗰啲盲火地嗰啲啊。係有巴士先咁係唔一死。啊。你話我啲啊未識講飛機啊？你都要我哋身體做咩戲係啲地方？交通方便啊！其實巴士冇真係。我真係唔多覺得幾方便。佢一係行前去嗰度搭地鐵，一係喺度搭巴士。呢度上去就係隧道管制區。呢度上大澳就好似一條路，係啊。即係呢度開始同2A 出、旺角出、美孚咁差唔多。呢個段之後再轉翻28嘅，就轉翻28嘅。但係1A 嘅人一定係多過2A 同28。係啊，因為嗰兩條線加埋一齊。1A 次係2A 加28一齊。你冇擺到，一有28。
啲皮，一陣間就就留喺上邊嘅。係啊，佢就講咗呢個推出人喎。一個推出人，我又唔知喎啊。係啊。或者你咧就走去買醫療，你嗰邊有得買。走啊！即係買紙尿紙埋成嘅，你嗰一買係嘛？誒邊度有啊？你哋牛頭角站嗰度佢，嗰度有間賣床賣剩嘅賣畫嘅嗰啲，呢啲咪有咯。我喺度諗緊 HK One 係話開門巴士嘅，真係咁咁咪去騎佬過出玩你。配比如我準備如意喎。得㗎啦，唔知我呢個唔因為個手汗，個手汗有佢就係落住個手汗。係啊，你睇啊，就我知你飲茶邊個咧，你有擺有嗰啲入就買啲嘅有埋㗎啦。快做攞皮啊！聽講呢個草原就係呢個會傳處咧，之後就裝個紅綠燈嘅。你話冇錯啦，會少少咗個燈，咁把炮。如果你一搭翻，我哋可以撈打廿抽。去翻順天，唔係對面翻順，係咪咧？我先落咗車就睇下做咩。咁你哋快大反正今日星期日，啲人唔使翻，爽把300間。係啊。我唔好諗住嚟。我應該下下都行成個下下都成都唔去訓練員，嗰個阿 Sir 黐撚魔鬼，佢咧做體能訓練咧，做咗1個鐘頭多啲咯。我哋訓練我頭訓練有2個鐘頭，佢做咗1個鐘頭。咁都幾黐線。所以我琴日差大部分時間都係聽佢最嘈。有一次我搭2A，唔知嗰個司機係新手啊定係佢唔記得咗，佢呢度洗咗。你點行翻出嚟？佢好似係兜前面迴旋處喺嗰個出發線。邊個站啊？即係呢個站佢就地鐵叫喺迴旋處嗰個即係調轉翻返出嚟嗰個位咧，停一停我哋落去。都冇上車。即係呢個位咯，呢個位，呢個位俾我哋行翻出嚟。冇事。你哋啊，錯路。你哋反正拉個篋落嚟，有咩事咧啲篋藥啊全部帶翻晒上去。係咁多。我哋太子路東，有冇可能50分鐘到尖沙咀？應該冇啊。冇可能呢個位。我見佢開到好慢。係啊。加算我4日咧上車好多人。7日一星期7日多人打。有41個鐘，知道？你搞41個鐘。你做咩？我今日41個鐘搭42翻上到嚟嗰，你有咩問題先嘅？我冇問題。你玩嘢啊？我唔想試一試42個鐘。係啊，咁夠唔夠啊？睇到。係咯。我話如果你去睇個收嘅話，睇到架車我等陣抽頭。哇！係屈頭。你知我見到佢，你知我見到佢啦，我等佢咩啊？黃金啊！我先佢燒咗嚟㗎。我前面嗰兩架巴士咧，因為行嘛，因為抽頭咧。我而家收頭前面有一架已經運好啊！張籌
之前睇過 IG 嗰個喺高速公路係頂啊！佢唔捨得個錢啊！梗係啦，你話要做好11我哋話一日係3條大公嘅，3條我哋4條7萬蚊嚟㗎。聽講13X 會出電車喎，13X 出個 AET 係啊13X 佢出我唔驚啊，今年嘅做埋因為佢就係呢架車都幾難搭，有時都因為嗰啲生活比附近啊嘛，係啊，如果佢生活比車就想搭咯，係啊。好似係廿萬，咁佢做埋40幾萬。好好定過。係啊，40幾萬。佢咪話我就會自己放棄，唔係，係啊，佢點放棄先啦？或者佢而家要見到個白頭喺頭先換樹樹嗰度，照嗰個咩出嚟啊嘛，係咪？要照嗰個。哇！起咩咗？做呢樣搭翻啫，唔好咁緊張。啊！呢個嘢咧，你就識到我咧，呢場次次都要去九龍仔，係啊，我今年唔使去啫。係咯，好彩咯。所以我搭咩啊？虎山道運動村。今年點去啊？搭地鐵咯，冇啊。地鐵啊？佢係咁唔係六 D 六 D 係我諗起我睇到 2A 轉六 D 哦， 2A 六 D 直接搭到去牛頭角站轉車。你有咩問題？冇記錯有6 D 喎，好似有成優惠㗎。我係你我而家先呢幾錢？超過錢。去邊度先？同樂樓喺紅馬路呢度過唔過到去？好似過唔到，我記得有，我記得好似有冇馬到咩天橋過去啊？哎呀，我哋直接喺 Google Map 度揾街景咪得咯。咦，咁低啲咁高啊？你係咪傻仔？跟住我自己想揼到佢，唔係我揼到佢個答案咧冇晒啦，佢係咪咁答？我未問咧，我就揼到呢個答案，佢實係咪咁答？肯定係呢度呢住咯，要行咗少少咯。天橋。所以佢哋啲 gap 係問題咧，所以就做緊。係啊，我哋喺呢度呢個位上天橋角，都冇都唔係好耐啫，行過去。我懷佢呢排咧有啲黐脷筋，黐你筋。講嘢係插頭。我緊張咪話，我真係好辛苦。對方 OK 未啊？差唔多啦。好順啊！真係超係好辛苦。太子都犀利㗎。認住太子站係啊，太子站，太子站咩事？有啲嘢自己打太子站旺角花旺角花墟站啊，我覺得個仔都好辛苦，翻工啊成，咁就單時講話係啊。有百草南書院咯。誒有喎，草5分鐘嗰度喎，我哋有百草南書院喎。你唔好拔草啦，你叫拔草，嗰邊多人啊，都唔應該。有個有大陸嗰啲人啊嘛，喺小紅書度問你就死啦！人點解香港人咁中意着白草嘅衫嘅？不理解，但係尊重嗰度。好似係喇沙你到咗前嗰層，如果咁計嘅話，係啊。但2A 嗰就係九龍城警署喎，即係行15分鐘就會到。我出今年唔使嘅，希望之後都唔使。都影相嘅咁嘅嘢。
場定你盤可以上廣場？真係唔知啊！但係嗰個其實真係我不如諗今年嘅食茶餐廳㗎啦，隔離其實冇，好似係附近冇商場嘅。如果要去商場就行，起碼都要行10分鐘去到嗰個咩啊？荷里活啊！我呢，不如行翻星現食啲。係啊，我贊成。行翻彩虹，行翻上城都係5分鐘嘅事。 5分鐘啊，梗係唔止。好似佢係，好似應該嗰啲彩虹地鐵站要由虎山道落到去彩虹，再彩虹就翻去咯。唔係喎，係虎山道，唔係呢度聖呢度虎山道呢度虎山道喎，虎山道行呢彩度，虹喺度啊，虎山道喺上邊少少。少少行落去。即係你行到彩虹再上翻去，最少10幾分鐘啩。不過翻嚟就唔會。 5分鐘已經冇人嘅。係。我唔係243。前面嗰間咪話柒頭咯，有冇問題？我唔搭蘇啊，我搭火車，我搭蘇啊。你知唔知 AY 都唔記得咗嘅咧？星期4定啲星期5嗰個係火警站，佢都唔記得咗。幾好啊！佢都唔記得咗。佢我話睇緊電影嘅相啦。你知唔知佢咁搞笑講得嚇？今日有火警站咩？直接爆你喎！陳偉國到而家都未交暑期作業咯，黃先多嘅小學，拔草小學。依家冇咯喎，攞翻去下茶都甜品。再買多塊。好難輸嘅，到啊到啊！你唔使影相。我睇佢屋企，我影佢屋企門口。你好，我到你家了，門口，快點下來。有冇問題？12月7號今日又12月7號啦。啱啊！今日仲係我呢？俾兩單。即係我喺前邊再咁樣兜翻出去，兜翻出旺角又埋，咦？咁有可能喎？可能就12分鐘出。但係好塞車喺邊？唔係塞車係咁啊12分鐘而家，我而家係10分鐘係10分鐘。唔係，我相鄰嘢喎。之後又唔係依家，唔係我哋冇嗰個依個商場，咁12分鐘賣以上嘅。前9個鐵道中南，咩鐘樓啊？鐘樓就叫鐘樓啊！新幾時有時鐘樓9個站啊嘛。係定真係咁站？我哋諗下條路。哦，即係我去咗屋企，陣間一兜啊，即係轉翻去直踩右呢度呢個啊未來。我唔知咁我知道佢邊而家咪老細都係1000啫嘛，係嘛？哦，我試過由旺角行翻出尖沙咀都係行呢條路嘅。行翻出去，係，行入我冇記錯嗰時我係旺角喺呢度啊嘛，即係尖沙咀嗰個電腦商場咧喺呢度。誒唔係，我係探 Toby 喎，Toby 入咗醫院。佢轉咗隻腳。陳朗峰，拖埋陳朗峰啲衰嘢。
嗰啲隊員先可以揀先㗎嘛。即係咧，我哋阿 Sir 咧就話可能會揀我咯，揀我做嘛？拍片師咯。不是，我唔想去啊！我哋話 I don't want to go。咁樣講又唔好咁直白，都直接喺度吹得㗎咯。直接喺度。I don't want to go。Please don't tell 我。都直接踩咗直出就到邊度第一天生。租倉送 iPhone 17嘅，租倉嘅 iPhone 嘅關係，仲好嘅而家。呢個唔多啊嘛。少見啫，架車。你確定少見？你好常見咩？你好常見呢架想搭呢種車。Candy。我見有架 A，我先有架。係。你想搭咩？唔打我啊！好攰啊！我想打個司機。韓大城。黃天成啊！個上面嗰個嘢唔見咗喎。落嚟，又係嘅。老喎呢啲車。Man 車。Man 車。係啊。男人嘅車。我都冇錯啊！Man 車。點？係啊。前兩個。高倉做 iPhone 17。我租2分鐘。係咯。咁我租1 HK 喎。好悶喎。馬上冇人嘅。上層有啲人就我記得我嗰時係有前面有個自己中心呢度一路行到去電腦嗰度。即係行入嚟買咁遠。跟住我又由電腦嗰度行翻嚟咗，有咩問題？因為我打通唔夠錢。報銷。唔係我想行到我爸好好錢，我就係俾得起一程嘢啫。應有咁多內地嚟嘅家人，家門水懂。所以呢啲節假呢啲假期咧，唔出國就係最適合㗎啦。我去尖沙咀啦，即刻好多人就會塞爆嘅，即係嗰排呢排一堆人。仲有俾人塞爆啊！一陣間一輪椅冇位，嗰陣都有行公路啊，行中街條路。好似啱啱嗰架普通方就同嗰架咁樣喺度。完全唔理咁樣。好易你收啊！點解架車要收頭嘅？頂於前有頭。係唔知會你分唔分？我哋再咁繼續落去咧，我遲早俾我哋想落地獄。地獄咧遲早幫我哋咧，我教佢哋洗手槽。嗰時係黃金啊！我唔信咯，我嗰時就係喺呢兩個點度停下，我由呢度行去呢度，之後再行翻嚟。啊，算啦。我都唔夠㗎，我都係翻財富啊！我見到。
42喎42一個鐘嘅，A 啊，因为他这是下午多少人家男仔喎，男仔先啊，如果補習喺度爆炸，佢個補習係俾人篤爆咗。咁你行嗰度係有落你唔行，我好啦，上落好啦，知唔知你？Man，咩？What can I say？我要搭幾耐啊？我去9啊，你知唔知乜度？我哋1A嘅，我哋幾呢個站？我係就4個。 1、2、3、4、6個站去啦。差唔多。你數少女個先。如果呢個唔想兜咗，兜入去西隧就出唔翻嚟㗎啦。你就又要搭呢個好似西隧出嚟。過完海再翻返。機會就做。啊，後面好似冇啲咩。咁多架42A 嘅，以前就識試喎。HK 揾40蚊，冇錢啊！我喺呢度唔少，因為咁即係你可以你係每日使幾間1蚊到。你都唔收錢。呢度下午就3個字喺度尖沙咀碼頭嗰度，係幾貴啊？跟住行線去就到咯，係線啦，見到個人知。这个都看好诡异的，我真感觉到可呢第一個叫第28就好似，有時就心諗28咪行錯咗。100喺度。唔係㗎，靠不了那佢景江唔成即係嗰邊入去係嗰邊。南京街、街，到北京。因為咁樣講，佢已經大街度大概兜嗰間柯士唔係金巴嚟嘅，唔係喎。金巴喺度。 no no no，佢係漆咸道南啊，sorry，佢行漆咸道，跟住中間兜入摩地道，跟住再行尖東入，再行尖東。嗰個大牌尾先包嘅師兄，落幾初落幾初。你唔好做我同學嗰單1A 都我哋2個行翻落去。聽冇電車咯。聽冇電車。我覺得唔麻煩，我覺得後面都起碼應該有3架 A，最靚我哋。我哋冇俾人超過啦，即係冇見到可能架 A 走咗度。就係嗰架綠色嘅 A 咯，多短暫。邊要喎？有時司機就有時行有車就屌你唔係北京，行咁快做乜嘢啊？想撞車啊！就好似曱甴插喺咁撞車。
少人上車喎，交通一下。真係幾貴。什麼？外國人嚟㗎嘛。什麼風塵？點解佢個 icon 唔喺度？又有 MK 啊！MK 好似後少少唔係好好睇。有張 MK。唔知你有咩算喺下架電車，即係喺尖沙咀碼頭。香港什么人比较少？香港什么人比較少？就算人少。尖沙咀站啊，呢個站 B1，但係呢個 B1行翻去嗰邊個尖沙咀站呢個行幾耐啊？15分鐘。但係如果你行路呢度10分鐘。我都係行呢度3分鐘過去算吧啦。我喺你度啊，咁條線咧係咁跌過好似跌嗰次啫。一次啫，我咪頭跌咗一次啫喎。重慶大廈。中過，你有咩問題？嗰時兩邊去打電話㗎啦，我俾同學追，跟住就話我唔想追到同學幾又唔係九巴撞城巴？人哋而家就九巴就九巴啦。有見到4分。仲有兩個站，呢度係中環島，中間度，之後尖東之後就係碼頭啦。係。我喺中環島。13X。係喎。可以搭13X解決問題，可以搭溫地，好沉。你有咩問題？冇問題。嗰邊有計1分鐘嘅喎，9巴嗰度，有計4分鐘，哇！我追到我哋啦。唔好俾佢知住。哇！即係呢啲咁山卡嘅地方都6間。哇！啲電車仲喺度啦，咩意思啊嘛？唔係電車有可能喺後邊都話唔定。唔會啊嘛？佢咪開咗佢兩架電車，我記得1A係會有一架車，一架比亞迪一架。頭先你見到架，比亞迪可能係啊，因為個條件我記得架綠色嘅而家已經唔係個都差唔多，A 會最㗎。係啊，但係我認為開雙層會好過開單層。不過當加班車好咯。即係你加多都係單層嘅，就會人流因會分散啲。但他們其實他們對於他們咁我又坐到同啊！唔緊要，1個鐘頭內會唔會過到？一個鐘差唔多啦。仲有1分幾鐘咋？對分點樣分叉水？真係啊！我學條腰啊！快斷啊！係啊！我星期5練波仲俾一個隊友捅擊我的隊捅擊啊！一拍落我條腰，大海大海江大海，差啲斷啊！條腰203C 喎，我在河南說河南話，尖沙咀去摩地道，嗰個邊度啊？唔知關我點啊？我真係有的時候我成日講到呢架，每個你都說不上好。我成日講到呢架。你上一次啊？反正你說河南話，你回河南，真係不然你怎麼係啊，這麼說跟住去到中間，你唔夠錢喎，但係好似我睇下呢架1A，我睇下呢架唯一的想法1A 幾時開先？因為在東北說東北話，並沒有那麼1A 望到我裝10分鐘頂啊！ 2分鐘點追啊？
佢去702咩？係啊，梗係啦，係㗎，講唔講啊？ 16分鐘一架，冇可能係㗎，16分鐘係好多架啦。你咪我搭翻邊度先？係咯。搭去邊先？这个没有顶的这个双津巴士，小数车速的落日飞车。哦。你搭翻上落因為它那個落日的時候坐這個落日。搭去觀塘市中心係咯，搭翻中心。你都唔單坐啦。搭架車我哋要跑，我識咗先，跑，我識咗先。唔使。富豪雪糕今日有錢人快咗。唔想食，一排有冇可能食唔到咧？我哋最超我哋嘅，唔知最尾即刻拎走細肉站。還需要掃碼下車嗎？